經有好清晰嘅指引講明係去呢一個係城際白雲機場嘅北站。咁依家今次我哋一齊去睇 T3 航站樓啦。依家喺 T2 航站樓，我哋依家要出發去 T3 航站樓呢，咁大家就要記得喺42號門嘅，即係呢一度。咁依家跟我一齊出去，我哋去搭 shuttle bus，跟住去到 T3。咁我哋及喺邊度先？呢度就唔係啦嚇，都唔係呢一個。呢一邊係南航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係要坐呢一度嘅 shuttle bus 過去 T3。Hello 大家，咁依家咧記得唔係呢一個，呢個唔係。聽到隔離啲人講會先經過 T1，開頭條路一直塞緊車。正常嚟講，呢一個 shuttle bus 嘅車程喺唔塞車嘅情況下呢係15到20分鐘。但係呢，如果大家趕飛機啊，我就建議最好都係預留30分鐘嘅時間，會穩妥啲。3.05發車，跟住23分落嘅車 ，totally 18分鐘。啱啱咧目眼所及咧見到嘅就係好似從呢一個65、64、63、62到61都係呢一個國內嘅出發站。咁我哋先睇下呢一邊嗰度好似有間酒店喎，去望下先。嗰度有飛緊啊！嗰度有冇見到啊？係南航嘅飛機啊！呢度其實係有間希爾頓酒店。咁我哋依家攞個呢一個拖車翻去，哇，好深啊！呢啲機都好深。T3，我嚟啦！可以睇到機場熒幕都係關於航站樓投運嘅啲公告、機場信息同埋大灣區全運會嘅啲宣傳啦。望高啲，哇！呢度仲有嶺南騎樓，真係西關風情滿滿啊！依家入住咗喺白雲 T3嗰啲航空公司就得呢幾間，希望以後會越嚟越多啦。咁航站樓嘅頂部呢都係金色嘅風格，可以見到呢一條呢係渡水嘅造型，因為廣州亦都叫水城。嗰度啊，嗰度我見到呢係有呢一個國際港澳台嘅，即係未來 T3都會乘載啲國際航班。現場仲有好多啲媒體採訪，呢一個係其中一個，跟住同埋仲有電視台嘅喺呢一邊。C 位就係呢一個花開水滿，正對住呢幾架電梯，跟住見到啲市民亦都好開心啊！佢哋同屋企人 video call 咁，分享今日第一日嘅情況。睇我發現咗咩？噔噔，水池仲養埋魚添，真係廣東特色啊！咁個水池對面呢，就係有呢一排樹嘅啲景觀可以坐喺度。真㗎，跟住棵樹我聽落應該係假㗎，不過都超級嘅。繼續往前行，睇下裏邊仲有啲咩。咁目前喺 C 位嘅後邊呢一度呢，咁當日係已經佈滿晒啲凳，因為會有啲會議喺呢一邊開，俾大家睇下個舞台仲喺度搭建緊。呢個係植物場，又見到全運會啲宣傳廣告啦。呢間正對住 C 位嘅叫捷品，係一間中式嘅茶葉店，可以見到個櫃台已經擺滿晒佢哋嘅產品。睇書唔晒。往最裏邊行就到呢個位啦，可以見到下邊嘅行李轉盤，啲設施都好深，但係咧就冇咩人，可能同今日 T3 第一日開幕有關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就已經到達珠島嘅後邊啦。千祈唔好錯過呢個打卡點，真係好有意思。可以揾下叉燒包、廟會風車同埋人字拖喺邊。有隻白切雞喺我哋嘅鏡頭面前喺呢度。1 2 3 4
5，所以一共有5隻羊。咁佢嘅右手邊就係廁所啦，係冇錯，係廁所。你話呢度係個酒店大堂都冇人唔信啊！呢個信息牌絕對有落心思，佢上邊係平面圖嘅位置，下邊有廁所嘅數量分佈、滿意度調查同埋隔離廁所導航，包括埋正如廁位。咁我絕對俾佢個滿意啦。仲配置咗好多功能性嘅啲廁所，有兒童嘅母嬰室同埋無障礙家庭衞生間。呢一度咧都有呢一個飲水機啦。咁我自己帶咗水樽，大家以後都可以咁嘅。咁有常溫凍水同埋要撳開銅鎖飲啲熱水，我先飲先。超級智能啊！依家睇到我哋嘅時間係5點鐘啦，星期4即係今日我哋10月30號第一日。先解鎖。謝謝。飲啲水先。5星級酒店嘅廁所 ，OK， 翻去睇下。呢度有塊鏡，大家睇下先。我也覺得，然後再記錄一下。裡面現在沒有人，真的超級高級的感覺。我進去裡面一下。蹲色，fine 個 toilet tour 度咁多，認住呢個廣告位，同埋佢亦都喺呢一個國內安檢呢邊嘅，上邊呢就係觀景台啦。上嚟之後，呢度7點開，夜晚9點關，要按自己嘅預約時間入場，每個鐘1批，每一批限100人。咁大家要出示自己嘅 QR code 㗎。我嗰日係下晝5點入嘅場，但大家睇下啲人流情況。OK， 大家我哋而家就嚟呢一度化咗，跟住咧而且咧係唔需要話過安檢之後咧，即係安檢時間可以留就可以見到啲飛機喺度上緊嚟咁飛上去啦。我啲手帶喺度講應該係 T1㗎。咁咧，我仲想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我哋睇下呢一度，即係我上年我哋4樓，佢未來咧。開俾我哋去做呢個面嘅風景係真係超犀利，國際機場。好，我哋而家繼續睇下。好啦，咁依家夜晚6點呢度 say bye bye 啦。始終呢度太熱門，加埋過咗中午乾試會背乾，齋想影相出片嘅話呢，我唔建議，但係真心推介俾中意睇飛機嘅觀眾。咁落翻嚟呢一層呢，可以見到騎樓，聽講未來以後啲商鋪呢會入住，咁目前係未有嘅。咁反而呢度冇咁多人呢，我就建議大家可以喺度影下相，睇下呢盞燈係咪真係好有年代感呢。好，咁最後嚟呢一層嘅廁所打個卡先。
係啦，再落多層住下呢一個具有科技感嘅廁所，但係因為我太攰啦，就唔返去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地球元素。其實真係爭啲還原咗廣州啲航線。攰啦，依家呢度犀利喎！呢度佢仲有啲插口喎，試下我今日帶嘅手機同埋條線可唔可以充入先？好，充翻電啦，繼續帶大家打卡埋最後呢一站。咁大家一眼揦過去，其實全部都係國內嘅安檢口。咁因為白雲機場 T3依家最晏一班機呢，好似都係下晝5點幾，咁所以今次就冇辦法帶大家睇翻正常人流情況。不過呢，可以睇到依家係大家收工嘅時候。咁我臨走前先留意到，原來出發大廳呢一度啲凳其實都係啲皮質嘅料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坐得好舒服。咁以後有機會嘅話，就會帶大家睇翻入咗安檢之後裏邊嘅情況。拜拜，咁我哋下次見啦。